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嘅 YouTube channel The Hey Flyer。咁今日呢條片呢，我就會解答一下一條大家經常見到飛機都會問嘅問題，就係一架咁重嘅飛機點樣可以浮到喺天上面呢？點解一架飛機咁重都可以飛得起呢？咁我今日呢，就會用一張好簡單嘅 A4 紙嚟解釋俾大家聽呢個原理。同埋我相信大家去旅行嘅時候搭飛機，每次瞓到好冧嘅時候都會問點解每次都係要喺降落之前就要發出咁多噪音嘈醒我個飛機？咁我今日就會幫飛機解答一下大家呢個問題。我相信大家都知道飛機嘅重量係會一路拉架飛機落地面啦。咁所以如果你想架飛機喺空中度飛嘅話呢，飛機對翼要提供最少比佢自己嘅重量多嘅升力，先可以令到架飛機一路停留喺空中。咁其實飛機對翼製造升力呢個原理呢，我哋可以係一張好簡單嘅 A4 紙就可以見到啦。我哋只要將張 A4 紙咁樣拎住，喺張 A4 紙面頭吹，咁就令到喺張紙面頭嘅空氣流動速度比下面快，因為下邊嘅空氣係唔喐噶嘛，咁就製造咗一個唔同嘅壓力出嚟啦。因為空氣流得快嘅時候呢，壓力就會低；咁而空氣流得慢或者甚至乎空氣唔喐嘅話呢，壓力就會好大啦。喺張紙底高氣壓嘅地方呢，就會推咗張紙，俾張紙有個壓力，去咗一個低氣壓嘅地方，就會令張紙飛起啦。咁我哋可以示範一下，係咪好神奇呢？咁所以飛機翼嘅設計呢，都係會係上面曲，下面平嘅。咁當空氣流過去嘅時候呢，上面空氣就會比下邊嘅空氣流得快，上邊嘅氣壓比下邊低，咁呢個壓力嘅對比呢，就可以托起到架飛機啦。咁架飛機都好地地咁飛緊啦，點解要喺降落之前發出嗰啲咁嘅噪音呢？其實就係個機師將架飛機嘅感翼拉出嚟，即係 flaps and slats 啦。咁我相信大家如果坐窗口位嘅話呢，都會有見過啲感翼拉出嚟嘅情況啦。咁點解喺降落嘅時候要拉啲感翼出嚟呢？咁係因為感翼可以令到飛機翼嘅面積同埋弧度增加，咁就即係呢條式裏面嘅 S 同埋 CL。S 就係對翼嘅面積 ，CL 就係升力嘅係數。咁你哋可能就會話 Anson 唔好玩啦，飛機降緊落嘅時候點會想有更加多升力㗎？啱啊，所以其實我哋係想保持翻差唔多嘅升力，而 S 同埋 CL 嘅增加呢，就可以令到 V 即係飛機嘅速度減低。咁飛機降落之前減低速度呢，就可以防止架飛機着陸之後唔夠跑道剎制啦。所以其實降落之前發出嘅噪音都係為咗大家嘅安全啫。咁今日呢條片呢，就去到呢度啦，希望 Anson 嘅解釋可以令大家接受我嘅噪音啦。咁如果大家中意呢啲片嘅話呢，就記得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同埋將嗰個 notification bell 撳一撳去，即係嗰個鐘鐘。咁下一次呢，我出新片嘅時候呢，你就可以第一時間知道啦。咁今日係咁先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